沙口。但係我眼望係車上車嚟㗎。呢度踩過啦，頭先。即係仲有第二個分叉口啦，係咪啊 ，Amy？呢個唔係分叉口啊，上下路咁解，擴闊緊解㗎。超人開咗喇叭個導航，駁咗喇叭。咩山啊？羅頭山。都裏邊得兜下。當中游村呢條橋我冇睇過，其他嗰啲橋都睇過。所以我哋就同埋有嗰條時間都一齊啦，你即係夜晚咁咪我問下次可以係咪就嗰條？係啊，我哋講啦嘛，下次有時間有要玩。真係有單車嘛？蘇苗村。係啊，蘇苗村嗰個斜係好出名嘅。哦。佢唔俾我哋踩到係驚我啲埋嗰個車嚟嘅，因為夜晚上路好危險嘅。後邊有車。前方继续骑行3.1公里。
等，一定等，出聲啦嘛！我俾個視乎片嚟俾師傅。我都冇放你加咗喎又，我加咗佢都冇反應。始終暫時未過到。擺群組得唔得啊？咩群組？師傅喺咩群組度啊？唔係群組，唔係。我哋按照嗰個店名就得。我重新再加佢一次。等我1分鐘啊！慢慢啦。喂，過少少，有車嚟緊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啊！繼續行啦。你冇仲冇呼，好啦，行，跟住嗰邊。值回票價呢段路今日。你骑行2公里，用时13分钟。點解嘅？媽話靚晒啊！呢條路。咁我都係慢慢踩㗎，有冇唔理你哋啊？啱唔啱都好，一齊上齊落都係。咁樣我應該係我行先。香港真係唔得，香港。條豆啦，呢度係咪呢條豆啊？喂，上手睇埋。有冇分叉？有冇分叉？嚇？有分叉咯。好多日村㗎嘛，嗰度日村嘅，唔多分叉喎。好多日村㗎。嗰度交翻㗎啦。驚嗰度兜唔通。喂，搬咗過去之後，睇地圖有冇錯先？好硬嚟嘅。你條頭啊？好啊。最緊要將個前面係白頭路啫。喂，望望地圖先。最驚係前面白頭路啫。嗰度入村㗎嘛，嗰度。分叉嘅咁就。係啊，喺代發路，你冇漁村嚟嘅，千祈冇行。
分叉要轉左定轉右啊？轉咗，唔好轉右，轉右係圈嚟嘅。如果見到分叉轉左，谢谢提醒而点分。喂，冇住冇住冇住，睇地圖，行錯咗喎，行錯咗路，係啊，似入村啊！而家漁村啊？佢有啲冇漁村啊？我哋行錯咗路，總之都冇得轉彎，點行錯咧？又行錯？大家睇下地圖係咪啊？可能定位上高啊，係咪入村啊？或者問主人咯，入蘇廟村喺邊度？我哋冇去村，咁樣就知道村喺邊度，就知道我有冇行錯啦。我哋呢度睇下佢呢條路仲爭6公里喎。似乎係嗰個村路上邊喎。行過咗，行過咗。似乎呢度上邊啊，佢講啲話有我哋冇漁村，唔知行。哇！咁係咪呢個路轉咗？係啦，睇住呢個地圖就係往呢度咁樣轉上去。但嗰個係轉右喎。我係轉右喎。轉左轉右啊！地圖係同你講。轉右喎，係啦，地圖就往嗰度上嘅。轉右喎，我家呢度，應該呢條線即係有啲貨車走嗰條路喎。係咯，上邊嗰條路喎。個貨車唔係，應該唔係主要㗎啦。驚嗰個掘頭路起個新路，嗰個舊路。係啦，舊路係啦。我就打電話俾師傅。我都係似係。可能喺個盡頭位。嗱，而家咁樣咯。係咯，似係嗰邊喎。個師傅加喺位上，佢都唔聽我嘅。嗱，咁樣啊嘛，我哋呢度啊嘛，咁要嗰邊咯。行翻後邊，總之。行翻去而家。嗱，有寫車證行咪知咯。係咯，睇車行咪知咯。車行嗰邊冇你個頭嚟㗎。係咯。我啲車行嗰邊。係咯，上晒啊嘛車。係啦，咁我哋慢慢。呢個就往係指往嗰度啊。係啦，係啦。我呢度。嗰條有機會經過舊路，呢條可能新路，有機會掘頭路。咁我哋跟貨車行嗰條馬路。係啦，係啦，呢度。貨車嗱，有上。係啊，應該嗰度嚟㗎。有上有落嘅。上咗去開翻導航睇睇咪知咯，有冇錯？嗱，往呢條村路嘅。啱㗎啦，啱㗎，應該啱㗎啦。因為入嗰邊，因為呢邊有貨車行應該啱㗎啦。有車行，大車行應該啱嘅。係轉左啊！我導航叫我轉左啊！轉左上嗰路啊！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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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應該呢度再去先，再揾分叉路。唔係呢度已經分叉路。睇住水啊！有車啊，後邊。有狗呢個有急路。等等，未齊人。舊路啱。再睇睇地圖。啱啊！呢條路啱啊！啱啊！啱啊！行緊啊！車就應該啱㗎啦。啱啊！行緊呢度啊！有貨車啱㗎啦。問下人咯。啱啊！地圖都啱啊！村口大把人。有車啱㗎啦，其實有車行得㗎啦。有車行啱。佢個工繁忙。都唔係一普通人嚇，咁多人。都冇分叉嚟貓。直去咯。係啊，冇分叉㗎咯喎。冇啊。唔緊要啊。佢前面個佢好似有個90度嘅左彎咯，我見到。差唔多啊。係啊。呢度咁繁忙啱嘅咧。點解咁繁忙？呢度咯，嗱90度嘅左，因為我原來我唔見有分叉位。
行前少少睇下咪知咯。我又開 walkie 啊！啱啊！有喐啊！啱咗方向㗎啦！啱啊！啱方向㗎啦！除咗車路冇係就係冇人要單車，因為佢哋都唔會行到入。好似冇師兄食煙㗎喺度。有啊，邊個啊？嚇？你冇煙咩？冇啊！我都想食。係做咩唔行過嚟咧？下邊個食嗰個咧？食煙啊！而家要食翻口煙啊！唔緊要啊，師傅要食煙嘅師傅。揾到師傅啊，已經係唔使食嘅。做咩行下唔行？加條路啫嘛，咁樣玩。呢條縣道嚟㗎，唔係國道縣道嚟嘅。其實呢啲係不停有私家車行㗎嘛。私家車都係私家車唔會嗰度咁大嘅，不過係上緊嚟。邊有行新路？我全部行。哦，而家過嚟，而家過嚟。低嘅。地圖都啱，冇問題。呢度就係翻出去市區㗎嘛。係上車啫，佢哋再唔好猶豫啦，跟地圖啱就啱，唔啱唔啱咪又翻轉頭咁樣，唔使停。角度冇用，司機行錯路，司機行錯路。行錯而家就係話我哋要咁樣幫佢咯，其實一早咧就係碌翻落去，咪佢有過嚟市區咯，行多30里好難啦，係嘛？我哋行得30里就難啫。邊有回頭路啫？過緊嚟，過緊嚟。佢應該係頭先話而家剩翻幾公里啫嘛。係啊。呢啲車都上到嚟，點解上唔到嚟咧？一路行一路睇啦，唔好理啦，你一定係信地圖噶。我哋探下路。唔使啦，等埋啊！唔知有咩？我都話太趕啦，我射唔到馬標就好難睇㗎。跟車行，而家係直風，而家真係直泥尾啊！係啊，大車嚟嘅，我哋行前嘅大車。車人睇住後面啊！Amy 佢過嚟 ，Amy 過嚟。咦，買個馬標就係費嗰時擺部電話喺度啫嘛。